見到呢兩樣嘢，你哋係咪都會話佢叫做正方形呢？但係留心睇下，佢哋有啲唔同㗎，一個厚一個薄。咁今日我哋就嚟認識一下呢個立體圖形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嚟自 VIP Think 嘅電燈膽老師，記得點評論下方，我哋有免費試堂領取喎。今日我哋要認識嘅呢啲立體圖形，佢哋嘅名就叫做正方體同埋圓柱體。咁究竟佢哋有咩特點啊？大家一齊嚟睇睇老師手上邊嘅正方體先。呢個正方體我哋數一數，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正方形面喎，所以佢係由6個大小一樣嘅正方形組合而成嘅，所以佢個名唔係正方形啊，係正方體。咁老師話過，除咗正方體，我哋仲要認識一個叫做圓柱體嘅物品。咁乜嘢叫做圓柱體啊？睇下老師手上邊呢個，上邊係圓形，下邊都係圓形，中間一樣粗，好似條柱咁，所以佢個名就叫做圓柱體啦。係咪好易記啊？咁記住咗佢哋嘅特點之後，我哋就要嚟幫小朋友完成分類啦。咁我哋嚟望一望先。而家我哋嘅皮虎想要圓柱體嘅物品喎，而我哋嘅小士兵就想要正方體嘅物品。咁有乜嘢係圓柱體？有乜嘢係正方體嘅呢？一齊嚟睇下啦。我哋話圓柱體嘅上邊同下邊都係圓形，中間係一樣粗，好似條柱咁嘅，所以佢叫做圓柱體。大家嚟睇睇呢個罐頭同埋呢個可樂樽啦，佢哋係咪上邊係圓，下邊係圓，中間一樣粗，好似條柱咁樣，所以呢兩個都係我哋嘅圓柱體啦。咁我哋話正方體佢係由6個大細一樣嘅正方形組合而成，咁有乜嘢物品係咁樣噶？所以我哋見到扭計骰同埋我哋嘅骰仔，佢哋係由6個大細一樣嘅正方形面組合而成嘅，所以佢哋就係小士兵想要嘅正方體物品啦。通過今日嘅講解，你係咪覺得其實立體圖形好簡單，好易記呢？大家學識咗之後，記得同爹哋媽咪完成我哋嘅小練習啦。仲有唔好唔記得點擊下方評論區領取免費試堂啦。